Jason 同阿 Carrie 啦，其實速寫咧，即係同掃描或者同其他嗰、那個即係畫畫嗰、那個係喺筆觸上嘅分別。嗱嗱，頭先你有提過啦，即係可能都要有一個即係唔好太耐嘅時間啦，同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對你嚟講嘅原則咧，就係、是、要喺現場去做一個畫作嘅。咁除此之外，喺個畫風上面啊。即係嗰個畫嘅方法啦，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唔同嘅？其實主要都係好似頭先所講，就係話要揾翻個主角咯，即係你即時睇得到究竟你想畫邊一樣嘢，咁跟住就盡快去 capture 翻成個個畫面咁樣樣。咁你又覺得同真係嗱，你哋好注重嗰樣嘢，就係去捕捉。無論當時嗰個情景啦，或者捕捉一啲歷史嘅建築啊、歷史嘅街頭，咁你又會覺得同去影一張相，或者啲人去睇一張相，嗰、那個分別又喺邊咧？畫畫咧，對自己嚟講咧，亦都對我同好多朋友傾過咧，係一個meditation， 即係一個就好似一個冥想、自我修練嘅，冇錯啦。咁你對住一幅畫畫譬如個半鐘、兩個鐘咧，其實咧你係喺度。消化緊嗰個題目，即係譬如話去到巴塞隆納睇個聖家教堂，你淨係睇佢個外牆，你已經可以睇一日啦，因為佢好豐富噶嘛，好多 detail， 好多 detail。咁你用咩方法去消化呢個咁嘅 detail 咧？咁我就用畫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喺嗰都畫兩個鐘頭都畫唔曬，其實。咁你嗰兩個鐘頭咧，你就完全消化咗嗰件事。咁出翻嚟嘅時候咧，睇畫嘅人咧，亦都會用相對多嘅時間去消化你幅畫。咁咧就同即係同睇相唔同嘅，睇相唔同。睇相就係一覽無遺，即係好清楚，乜都清清楚楚睇曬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發覺咧就係我都有影相，我花喺望落張相嘅時間係絕對唔會係同睇幅畫嘅時間係一樣。因為過眼雲煙咁樣嘅睇相，即係你可以同一個景象唔同角度影一百張，但係畫你就要好準確地，我呢兩個鐘頭我就係畫呢個角度，咁所以嗰個角度頭先 Carrie 都講啦，你要好準確，好去揾你個題材，去揾你嗰個目標去畫。咁去到一個地方係即係真係行嚟行去，慢慢去揾啦，定係其實去到的時候已經會幾容易去坐低找到你的題材，找到你的角度的，都要花十至十五分鐘去找回一個合適的主題咯，因為太多東西了，你現場看到又有人啦，可能又有動物啦，又有那個環境啦，咁就或者天空啦，咁有太多嘢發生嘅時候，你要即係都要少少時間去睇咯。同埋嗰個我哋好留意嗰、那個我自己啦，色彩嗰個對比啊，咁如果即係令到我覺得哇，好呢、這個好靚嘅喎啲色，咁我就會畫嗰個畫面。咁即係我都好認同頭先講話，即係影張相咧，可能你就算影一百次都好啦，你可能對嚟對去都係嗰個角度，或者你去睇嘅時候，你未必會睇到咁細微嘅。但係如果你對住佢畫一幅畫，哇！譬如呢個紅牆咁啊，大家好多人都去睇過啦，或者甚至喺明信片都見過咁。咁如果真係親身去畫嘅時候咧，可能會好更加深印象佢每一個建築嘅細節。成埲牆入面有啲咩點樣雕花，你都要睇咗，經過消化先將佢畫落嚟啊。譬如好似講翻呢幅畫咧，我就處理顏色咧冇咁叻嘅，因為不嬲我都係畫開啲黑白嘅嘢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喺我嘅畫入邊咧，我通常都會好注重嗰個角度，即係同埋嗰個範圍，即係我點樣揀一個角度係可以睇多啲嘢。睇廣啲，有時你見到我個透視係會彎曲咗，令到嗰個睇嘅嘢仲更加深咁樣。咁所以喺呢一張入邊咧，我就係牽由嗰個闊嗰角度係多過120度，係由側門畫到去紅牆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我通常畫畫嘅方法。同埋呢度都背後都有啲故仔嘅，係咪？哦，係啊，睇翻張畫就記得㗎啦，係咪？一睇就記得嘅，通常我都會寫翻個故仔喺嗰度嘅。咁一嚟就填補翻嗰空白嘅地方啦，嚇，即係好即係一幅畫嘅一部分啦。第二咧就係、是、一睇咧就會記得翻嗰朝早由朝到畫完幅畫嗰個過程。譬如話呢度咧，其實係當時咧係
我入唔到去嘅開頭嘅時候，咁跟住佢突然間又開放翻，俾遊客入翻個紅牆嗰個廣場入邊，咁我就即刻衝翻入去咁樣樣。就當時因為咧就佢關咗一段時間，所以人又冇咁多，咁所以咧就可以畫到一幅比較即係前面冇咁阻擋嘅嘢啦咁樣。咁呢啲咁樣嘅細節咧，就係、是。我畫畫我就會記得啦，可能我影幅相就唔會記得。除咗即係風景之外，我見到你咧有啲都好得意，連住酒店嗰個咁嘅平面圖都會畫翻出嚟啊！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哋會去住酒店，記住嗰間酒店間房好靚喎，咁啊影張相去做一個紀念啦。你就會畫一個平面圖咁。係，因為其實咧，這個係去日本滑雪啊。咁你滑雪。通常就滑日頭嘅啫，夜晚係好長時間，你會喺間酒店入邊冇嘢做。咁同埋你去住酒店好多時就住完就走啦，乜都唔記得。咁我就有個習慣咧，就係將嗰個住嗰間房咧，我都會完全畫咗出嚟。咁我會記得我當時瞓邊張牀，我小朋友喺邊度玩啊。咁呢啲嘢我都會記得。咁而亦都會將嗰個酒店嘅資料啊、卡片啊，好似譬如左邊咧就係嗰個去滑雪嗰個 ski pass 咧，嗰個通行證咧、我都會釘埋落去。咁其實上面有曬日子又成嘅，咁變咗咧，我睇翻呢一幅。揭開呢幅嘅時候我就完完全全將嗰日嘅個即係嗰個旅程咧，我都會記錄咗。即係一個好特別嘅日記啊！咁啊 ，Carrie 自己有冇咁嘅習慣啊？其實我之前就比較中意影相多啲嘅，咁可能由於即係速寫，我都係玩咗半年到，咁就未有呢個習慣，係啦。咁我純粹而家出街係記錄翻我日常所經歷嘅一啲事物咁樣咯。你哋譬如去一齊成日會約出嚟去話去畫畫，然之後即係畫完之後即刻去做一個可以迷你嘅畫展，互相去交流啦。咁喺當中裡面咧，又會有啲咩嘅啟發？即係除咗頭先你講話同一座嘅建築物，可能就算大家同一個角度去畫咧，都畫到唔同嘅感覺之餘咧，大家嗰個互相切磋之餘，又有啲咩特別嘅啟發嘅？我想你會覺得好有鼓舞性，因為你看到大家咁熱情咁一齊去畫咧，其實係比起自己一個人畫咧，嗰個感覺係始終都係好孤獨啊！係啦，係啊，同埋可以維持得耐啲咯。即係平時可能你自己喺度畫，跟住你冇人同你分享，冇人同你傾嘅時候，可能你未必有嗰個恆心去繼續。咁但係有一班朋友一齊去畫，每一次分享翻嘅時候，咁你會得益良多咁樣咯。咁同埋即係。你會覺得大家一起去互相扶持啊，互相去一起去鼓勵大家去繼續畫多啲咁樣咯。Elvin 咧，我都係啊，因為有時畫畫真係好悶嘅一樣嘢嘅，即係近時讀書自己去畫，咁而家咧就成班朋友去畫咧，其實係一嚟咧就係你可以帶少啲嘢嘅，唔夠嘢問隔離嗰個姐嚇；二嚟咧就係你會喺人哋嗰度學到嘢。無論他是畫得比你好畫得比你差都好，其實你都是在他的身上可以學到東西的。同埋在個過程裡面你是可以跟了個朋友傾多了偈的，譬如不是只是講話的，或者是講下其他東西，講下好像剛剛我們那個禮拜去個農田那裡畫，見到一些農夫在那裡正在做拖拉機這樣。咁呢啲咧都係好係啊，好 Carrie 畫咗呢一張嚇。咁呢啲咧都係即係好少見到嘅。咁我哋其實一路成班朋友咧就一路睇住佢喺度整呢部機咧，就一路喺度大家 explore 啊，佢喺度搞緊乜嘅咧？即係其實係大家一齊研究緊一件事咁樣樣。對我嚟講咧，我睇到你哋即係會去咁細微觀察。即係呢個城市嘅即係一啲一舉一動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即係比較有特色嘅建築啊，或者地方啊，會唔會對於呢個城市裡面咧有一啲嘢即係更加嗰、那個保育嘅心態啊，或者希望有一啲嘢留低嗰、那個嗰、那個感覺係更加強烈？非常強烈啊！其實因為譬如我哋有時而家睇翻我哋一啲前輩嘅畫啦，好似譬如。江啟明先生啊，歐陽乃占先生，他們早年五幾年、六幾年已經開始做一些城市速寫。我們很羨慕他當時有這樣的機會去畫到一些現在不存在的，即已經拆了的東西，拆了的東西。所以我們就很希望都用同一個方法，因為這件事是我們比較厲害一點 的一些技能啦，所謂就用這個方法可以記錄了下來。
我就貪心啲嘅，甚至係諗緊哦，將來我百年歸老啦，呢啲嘢係可以留翻俾後人嘅嘢，係一種歷史嘅記憶。係啊，但係你影幅相咧，實在而家網絡太多呢啲嘢，咁就人哋亦都未必係去珍惜咯。咁、所以我就係、即係以一個咁樣嘅角度去睇咯。對於你睇呢啲畫作或者即係你同人分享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佢哋又？即係應該採取一個咩嘅態度啊，或者角度去睇呢啲畫作咧？其實我諗係經過我哋啲畫去認識翻，而家留意翻香港或者一個城市裏邊發生嘅一啲唔同嘅事情咁樣咯。因為有好多時候可能大家太忙啦，香港人你都知道冇時間去睇翻究竟而家，嗰、那個農田可能原來有啲好靚好靚嘅花，你有冇見過咧？或者係、原來嗰度有好多啲、小動物嘅，咁你可能亦都冇留意到。咁我哋通過一啲咁樣嘅活動去畫咗咁多嘢，記錄咗咁多物件或者係即係花草樹木嘅嘢嘅時候，咁佢哋就可以睇翻哦，原來咦點解原來有個咁嘅地方嘅咩？即係可能佢哋會提醒佢哋會原來香港有啲咁嘅嘢值得佢哋去睇咯。香港城市人的步伐真的太過急速，我們真的很多時候真的不會放低腳步，所以就算如果自己沒有這樣的技能去畫，去欣賞一下其他人的畫作，去也都去提醒你現在住的城市其實有多漂亮，還有一些東西可能真的過了就沒有了，所以你真的要透過畫作去好好地細味一下。